五洲家園別墅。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就係呢度別墅區返屋企出邊外圍嘅位置。我哋而家見到腳上踩嘅路全部都係用石瓷磚鋪墊好晒嘅，而且每家每戶嘅門口都種好晒一年四季該有嘅園林綠植俾你哋去欣賞嘅。每日返屋企欣賞住呢啲嶺南風情，真係身心舒暢嘅。今日隆重介紹一套全屋精裝修，入邊家私家電全部到位，真真正正可以拎包入住嘅單邊位別墅。其實大家都知道喺市面上單邊位別墅又係全新，家私家電乜都有，乜都係新嘅，拎包入住嘅單邊位別墅真係好少有㗎。牆體係做咗大理石鋪好晒之餘，仲保留咗四合院歷久文化嘅傳統風格喺度嘅，同時仲做咗古代嘅時候只有地主先至可以擁有嘅鋼夾防火門，到時候你哋住入嚟咧，就已經係珠海市嘅地主級別㗎啦。前園嘅位置瓷磚鋪墊好晒嘅，咁左右兩邊相對於以前一期嘅別墅賣出嚟係有所改動嘅，種咗一啲綠植，包括呢啲假山都同你哋鋪置好晒㗎啦。後期仲有空間可以俾你哋小橋流水各等嘅風格任你哋去設計啦。嗱，再次欣賞一下另外一端，同樣都係做咗一啲綠植假山，步行3步就可以返到你哋嘅休息區啦。左右兩邊呢個位置可以俾你哋放一啲綠植，包括石雕各等。如果放石雕嘅話咧，就會顯得呢棟別墅會更加奢華咁啦。呢個位置係入門嘅玄關位，到時候一出一入喺呢度換鞋放其他雜物都唔會風吹日曬嘅。呢個又係返到休息區正式嘅入門玄關位，通風窗包括呢個鋼夾防火子母門、智能密碼系統，仲有人像識別嘅鎖都幫你哋配置好晒嘅。咁呢個櫃咧係成排牆做好晒嘅，我哋而家見到咧做咗好多格嘅儲物櫃喺度嘅，到時候一家5口、6口、7口人其實都已經係足夠晒空間俾你去放鞋、其他雜物各等噶啦。一樓主要係做咗娛樂區或者係接待區使用嘅，呢棟別墅一共係有5層嘅使用空間，1萬幾尺嘅使用率嘅，真係好誇張啊！嗱，呢個位置就係1樓嘅乾濕分離洗手間啦，每日一出一入可以喺呢個洗手間嗰度處理好自己嘅儀容儀表先至出門，所以我覺得呢個空間係做得非常之合理嘅。行到入嚟呢個闊綽感，真係相對於以前舊款別墅嚟講，無論佢嘅高度還是闊度都係有一定嘅優勢喺度嘅。我哋而家見到所有嘅家私家電、清風系統，包括呢啲飾物台台燈燈，全部都係俾你攞包帶走嘅。呢個區域咧可以做一個辦公用途，或者係會客飲茶嘅一個茶室空間。呢種裝修開發商真係用咗唔少嘅資金幫你哋打造嘅，潛意識嘅背景牆襯托住呢個咁長嘅茶台，真係好有意境嘅。包括呢個圓形嘅山水畫，寓意住風生水起，又係一家團團圓圓嘅寓意感覺。嗱，左右兩邊咧仲有好多嘅儲物櫃同你哋做好晒嘅，後期可以放你哋屋企嘅裝飾品、紅酒啦、奢侈品啦。如果屋企有細路仔比較中意整高達嘅話咧，左右兩邊你哋添置多一個高達嘅展示空間喺度嘅。呢個茶室左右兩邊都係有通風窗，採光效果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多人買別墅最唔中意就係冇電梯嘅位置，呢度開發商已經幫你哋配置好晒㗎啦，一直可以落到負2層，仲有頂層主人房嘅空間。呢個咧係會客區嚟嘅，開間非常之明亮，層高都係相對於傳統嘅別墅住宅嚟講，佢嘅層高係有優勢喺度㗎。我哋而家見到呢啲水晶燈各等嘅家私家電，全部都係到位幫你哋做好晒嘅，沙發背景牆一步到位。到時候你哋合作伙伴過嚟探訪你哋聚會嘅話，呢棟別墅每一處空間都可以俾你發揮到好大嘅作用。咁呢個會客廳出嚟咧就係台位置，隨住攝像頭都可以欣賞到對面嘅外立面，就係你哋而家呢套別墅嘅外立面情況啦。
低頭嘅話可以睇到花園，高頭嘅話亦都可以欣賞下外面嘅園林綠化，欣賞一下其他鄰居嘅外立面，仲有成片天空嘅藍天白雲。其實呢種生活真係好舒服㗎。一樓大致上咧係做一個會客或者係休息仲有娛樂嘅用途嘅，冇長者房。如果需要休息區嘅話咧，撳電梯去到上面嘅休息區就 OK 㗎啦。為咗拍攝呢套別墅比較完整嘅效果，我而家步行行到負一層嘅位置去欣賞一下。咁啱先都同大家講到呢個小區係位於珠海市斗門區嘅湖心路。咁聽到呢個名詞，相信大家都首先會諗到白藤頭嘅海鮮市場，到時候過嚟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嗰個市場嗰度，有各種好新鮮、好生猛嘅海鮮俾大家去飲食嘅，係即買即炒嗰種喎。嗱，行到嚟呢度負一層呢，首先呢個位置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再對過嚟呢個過道就係中西合璧嘅廚房啦。成個廚房係做咗 U 字形嘅設計嘅，見到嘅嘢全部都同你哋佈置好晒㗎啦，一洗一煮一切包括呢個位置呢，仲預留咗一個好大嘅空間俾你哋去放冰箱或者係焗爐、蒸爐、洗碗機各等都 OK 㗎。呢個係中島台，咁平時喺中島台嗰度整完沙律或者係調好啲雞尾酒各等嘅嘢呢，就可以通過呢個空間攞出去出邊嗰度食用啦。我哋再欣賞一下食飯嘅位置，呢種餐廳真係有一種高檔會所嘅感覺嘅。其實講到會所，好多人每個月使幾萬蚊嘅租金去租一個會所，直接買一套裝修好嘅別墅，又係有一種奢華感覺嘅。唔單止可以商務用途，仲可以做到住宅嘅用途。咁何必每個月俾幾萬蚊去租個會所呢？係咪？嗱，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餐台啊，其實可以坐10到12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如果到時候屋企人員真係太多，或者係經常要接待商務上嘅客戶嘅話呢，仲有好多空間俾你放一張更加大嘅餐台都係 OK 嘅喎。餐台左手邊嘅位置，電視櫃，仲有好多嘅茶酒儲物櫃都同你哋做好晒㗎啦，而且呢個儲物櫃呢，每一格都同你哋做咗智能採光燈喺度嘅，到時一打開嗰啲燈呢，就全部着晒㗎啦。近視嘅人唔戴眼鏡啊，都會攞到嘢嘅。再過嚟睇下呢一邊做咗另外唔同風格嘅背景牆喺度，主要係用咗食飯仲係宴請嘅用途嘅。咁行到出邊呢，仲係露天嘅花園㗎咯喎。啱先喺片頭咧都講過，喺一樓望落嚟就係負一層嘅私家花園啦。成個花園開發商全部同你哋做好晒硬鋪啦，到時候叫啲園丁好簡單咁去清洗一下，搞下衞生就可以拎包入住嘅。嗱，呢個區域咧係幫你哋做咗迎客松，寓意住歡迎你哋嘅合作夥伴，包括歡迎你哋嘅親戚朋友到嚟你哋嘅屋企食飯娛樂。對過嚟就係陽光房嘅空間啦。大家有冇發覺開發商每一寸空間都發揮到淋漓盡致呢？平時喺呢個陽光房可以喺入邊飲茶、休息、睇書，或者捉下象棋，或者同你哋嘅朋友晚上喺度飲下椰酒，呢個空間都係好舒服㗎。做咗防爆玻璃隔熱層喺度嘅，而且呢個後花園啊，仲有一個亮點喎，佢係有一個單邊位嘅位置嘅。我哋過嚟欣賞一下。咁呢個空間呢，其實可以平時用嚟晾衣服啊，甚至係可以做一個洗衣房嘅用途都係 OK 嘅喎。咁而家開發商咧都已經幫你哋將呢個單邊位別墅啊種好晒，綠植仲有硬鋪好晒，負一層嘅位置呢，就介紹到差唔多啦。總體上嚟講係做一個餐飲宴請嘅空間嚟嘅。我哋而家見到嘅嘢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㗎。雖然係負一層，但係佢嘅透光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我哋而家見到清風系統、筒燈各等排風系統全部做好晒㗎啦。我哋再次落去睇下負二層嘅位置。咁負二層呢，又係一個娛樂嘅用途嚟㗎咯喎。我哋而家見到呢啲吊燈啊，一直係通鋪到上邊主人房嗰度嘅。如果係做燈飾嗰啲朋友呢，都知道咁
咁高咁長嘅吊燈，其實佢嘅價值係可揮嘅。嗱，我哋行到呢個位置，打開呢個門就係你哋屋企嘅車庫位置啦。咁我哋而家咧見到嘅空間感，其實放3台小車係冇問題嘅。如果係大型 SUV 放2台嘅話，就比較合適。仲有呢度入車庫電動嘅閘門都同你哋做好晒嘅。我哋再睇下呢一邊呢個位置，都做咗好多儲物櫃喺度。如果係有朋友比較中意玩機車嘅，呢啲儲物櫃就可以發揮到好大嘅用途啦。或者後期咧屋企有細路仔嘅話啊，放下佢哋單車上嘅配件啊，或者係放下佢哋嗰啲兒童玩具各等都係 OK 嘅。因為好多小朋友咧都係比較中意踩下單車、滑板車各等嘅，係咪？咁由車庫行到入嚟咧，就係負2層嘅娛樂區啦。呢個位置係姐姐房嚟嘅，即係俾你哋屋企嘅工人使用啊。咁如果住得上咁大嘅別墅，肯定係需要工人幫你哋搞衛生啦。呢個工人房都係套間嚟嘅，成棟別墅所有嘅房間全部都係套間嘅設計。呢個樓梯下邊後期其實可以打造到成排落地嘅儲物櫃喺度嘅，睇下你哋有冇咁樣嘅需要啦。嗱，呢個咧就啱先講到嘅電梯位，負2層牆邊都幫你做咗好多實木嘅護牆板喺度嘅，唔係普通夾板嘅質量。嗱，咁呢個係做咗健身房嘅區域，我哋可以幻想一下，平時早上先生喺度跑步，太太喺度做瑜伽，呢種生活氛圍係咪好多先生太太都係特別想擁有嘅呢？再行到入嚟呢個位置係 KTV 房嚟嘅，住得別墅嘛，肯定係要有一個 KTV 嘅空間。到時候你哋嘅親戚朋友啊，生意上宴會客請嘅合作夥伴，到時候行到喺呢個空間，一邊唱歌，或者係細路仔，或者係細路仔喺度睇電影，全部都係一步到位嘅。成棟別墅每一層嘅空間真係發揮到淋漓盡致嘅。仲有另外一個亮點嘅喎，我哋過去欣賞一下，就係喺呢個健身區行入嚟嘅位置。佢唔係一個普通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做咗一個桑拿房喺度嘅。平時濕氣重啊，或者係比較講究保健嘅朋友咧，翻到嚟屋企可以喺呢度焗下桑拿，咁就可以排下啲濕氣啦。或者係喺呢度運動完之後，唔係咁到位嘅話咧，可以翻到去嗰個位置焗下桑拿都係 OK 嘅。負1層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娛樂性嘅空間。我哋再上去欣賞一下休息區嘅位置。2樓又係每一個空間都係發揮到淋漓盡致嘅。我哋欣賞一下呢個房間先，呢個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家開發商係幫你哋放咗一張1.8米嘅床喺度。其實如果後期覺得呢啲床仲細嘅話咧，仲可以放一張2.0米乘3米嘅大床，都係仲有空間嘅。落地嘅大型飄窗可以睇到啱先負1層嘅後花園嘅。呢個房間我哋見到嘅嘢全部都係屬於你嘅，包括呢啲裝飾品。如果唔中意呢啲裝飾品嘅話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到時候叫啲園丁阿姨幫你哋全部清走就 OK 嘅啦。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書台嘅作用嘅，書台旁邊仲有一個衣櫃喺度嘅喎。其實呢個房間咧係比較適合細路仔去居住嘅。我哋去欣賞一下呢個衣帽間同埋洗手間嘅位置，都係做咗一個7字形嘅實木嘅衣帽間嚟嘅，入邊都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我哋而家見到啊，其實呢個係智能嘅馬桶嚟嘅，我哋行到埋嚟佢就自動打開嘅啦，到時走嘅時候咧佢就自動關翻起身嘅。所以呢棟別墅啊，好多地方啊都做到好乾淨、好衞生㗎。嗱，咁呢個儀容儀表台咧係分男士同埋女士2個儀容儀表台喺度嘅。我哋再去欣賞一下第2個房間，2樓係做咗3個房間嘅喎。咁呢個房間咧又係另外一種唔同嘅風格啦。都係比較適合做兒童房咁樣多啲，無論係護牆板，還是係書台，還是係衣櫃，全部設計到位嘅。我哋睇下呢一個空間嘅位置，出邊咧係有一個露台喺度嘅喎。啱先第一個房間係冇露台嘅嚇，第2個房間係有一個露台喺度嘅。好少有別墅，好少有別墅真係可以將每一個空間發揮到淋漓盡致啊！其實夜晚企咗喺度睇下出邊嘅星星啊，
吹下啲風過嚟，真係好舒服嘅呢個陽台。後期咧又或者係做晾衣服啊，種啲花花草草啊，其他用途都係 OK 嘅喎。大家有冇發覺呢棟別墅啊？每一個過渡，開發商都幫你哋做咗好多嘅儲物櫃喺度咧。嗱，呢個位置就係呢個房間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雖然細細地，但係都係夠用嘅，同時都係做咗一個智能嘅馬桶喺度。咁我哋再去睇下第三個房間嘅來龍情況，就同啱先嗰啲 size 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放咗一張1.8米嘅大床，清風系統、空調。咁其實每一個房間咧，佢都係各有特色，望嘅視野都係唔一樣嘅。第一個房間係望樓下嘅園林環境，有一個房間咧係邊花園嘅環境嚇。呢個房間咧係望出邊嘅路邊嘅園林環境嘅，同時都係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出邊休息區咧都係有衣櫃啊、寫字台啊各等全部做好晒嘅。OK， 我哋再上去欣賞一下頂樓主人房嘅位置。嗱，我哋而家見到呢啲牆漆啊，全部都係用咗高端嘅藝術漆喺度嘅，唔係普通牆紙，係非常之環保，對身體係冇害嘅。其實大家去睇別墅，有冇發覺好多裝修好嘅別墅行到入去係有好多嘅甲醛味嘅？但係呢度五洲家園嘅別墅咧，我行咗入嚟咁耐，真係聞唔到少少嘅甲醛味喺度嘅。因為呢套別墅係裝修好冇幾耐嘅咋，喺咁短嘅時間行入嚟，居然聞唔到甲醛味，證明呢個開發商用料係非常之好嘅。嗱，頂樓呢個位置咧係主人房嘅書房嚟嘅，書房出邊仲有一個私家嘅露台喺度，全部用瓷磚幫你哋通鋪好晒嘅，仲有水龍頭都同你哋連接好晒噶啦。咁到時候咧，通過呢個水龍頭可以淋下你哋嘅花花草草各等啊。咁仲有呢個位置啊，都幫你哋鋪好晒一個7字位嘅地方，俾你哋去種花種草嘅。咁後期咧，兩公婆喺度飲下椰酒、飲下茶，談下人生啊，談下理想，或者係談下親子教育。呢個空間真係好好使用嘅。咁呢個書房啱先都講到啦，如果屋企人真係好多嘅話咧，呢個書房其實仲可以做到一個房間嘅用途嘅。我哋欣賞一下主人房。翻到主人房咧，做咗一個兩邊打開嘅實木門嚟嘅。大家都聽到啦，係靚實木，唔係普通嘅夾板木嚟嘅嚇。咁主人房嘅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我哋而家見到嘅嘢，所有嘅嘢都係屬於你嘅嚇。左右兩邊嘅護牆板裝飾品，由於主人房頂層毛坯嘅時候咧係尖頂嘅。但係開發商咧幫你哋平鋪咗所以層高係非常之高嘅。咁主人房除咗啱先嘅書房仲有露台之外，呢個位置仲有一個好透氣嘅陽台喺度嘅。咁呢邊嘅陽台咧，主要都係睇下樓下嘅庭園情況啦、別墅區啦。或者係夜晚欣賞一下夜景，呢個露台咧都係唔錯嘅。其實呢套別墅全部都係可以打包出售嘅。隔離嗰棟嘅示範單位啱啱裝修好2日，就已經係有客戶落訂咗嘅。所以呢個別墅區佢嘅出貨量係真係非常之誇張嘅。睇下呢一個空間係女士嘅衣帽間，做咗一個 U 字型嘅設計。咁呢個位咧係有一個採光窗喺度嘅，到時候女士喺呢度化妝係好通風嘅。咁如果呢個位覺得細嘅話咧，其實出邊仲有一個陽台可以俾你打通鋪到出邊嘅，可塑性都係非常之高嘅呢個空間。嗱，咁呢個位就係男士嘅衣帽間啦。做咗成排長嘅落地衣櫃喺度，將啲西裝或者係生活起居嘅衣服掛喺入邊就 OK 嘅啦。嗱，咁入邊咧亦都係做咗男士同埋女士嘅儀容儀表台，平時兩夫妻喺度洗面刷牙，咁呢個位咧都係智能嘅馬桶，行到埋嚟就自動打開嘅，走嘅時候亦都係自動咁樣去關起身嘅。嗱，呢個位除咗可以淋浴之外，做咗一個浴缸嘅位置嘅。總體上嚟講，主人房嘅空間包括未來嘅可塑性係非常之高嘅。成棟別墅欣賞到差唔多啦。總體上嚟講，呢套別墅係屬於雙拼別墅，使用面積係去到1萬幾尺嘅，全新裝修，一日都冇入住。
所有嘅家私家電，包括裝飾品、儲物櫃各等，全部一應俱全。到時候真真正正可以做到拎包入住。想住別墅冇時間裝修，但係又要近香港、澳門嘅話，呢個五洲家園嘅精裝修別墅就非常適合呢啲朋友啦。電梯亦都係配置好晒，一共係有5層嘅。而家交付俾你哋嘅係5個房間，後期可以根據你哋嘅需求增加到6個到7個房間都係冇問題嘅。咁講咗咁耐，呢套別墅究竟賣幾多錢呢？性價比真係好高㗎。千幾萬就可以拎包入住啦，相對於喺珠海市寸金寸土嘅地方，千幾萬可以買到5層，又係裝修得咁豪華嘅，真係好少有嘅。而且入邊每一寸空間嘅裝修質量真係做到非常之好。我行到入嚟已經係有半日嘅時間啦，我係完全聞唔到有些少嘅甲醛味道嘅。單憑呢一點都已經證明佢嘅裝修質量係對得住呢個價錢嘅。咁呢個別墅區出邊嘅臨街商鋪好多已經營業咗嘅，包括有早餐店啦、衣食住行嘅新鮮超市啦、餐館啦，仲有呢個小區行前去只不過係3分鐘嘅時間，有一個叫嘉禾城嘅大型商場，係有幾層俾你哋去享受嘅。我哋平時嘅衣食住行啦、生活用品啦，包括中餐西餐各等嘅網紅打卡店入邊都係應有盡有嘅。咁仲有呢度開車過去幾分鐘可以去到呢度好出名嘅大型海鮮市場，叫白藤頭海鮮市場，好多港澳人士過到嚟珠海，肯定會優先去嗰個市場嗰度去食餐勁嘅。仲有呢度附近都係有粵港通巴士可以返到香港嗰邊嘅。呢套別墅係好適合想買別墅，但係又冇時間去裝修，同時又比較講究裝修品質嘅朋友嘅。除咗呢個別墅之外，中山、珠海大大細細嘅別墅，我哋都係有好多嘅資料。你哋可以後台 WhatsApp 我，將你哋對別墅嘅要求話俾我聽，我就可以根據你哋嘅要求發一啲別墅資料或者係大平層嘅資料俾你哋去參考㗎喇。